為呢個係最平。太偉大啦！我哋呢條片一定爆紅啊，因為你你記得要拍你入醫院嘅畫面俾我哋睇。大家，我哋今日嘅主題係100蚊食西餃。咁我哋咧就有100蚊，我哋義氣遊戲，我哋一陣就玩個小遊戲定用呢100蚊嘅先後次序，跟住用先嗰個咧就唔會同下一個講佢用咗幾多錢，咁樣一路輪住睇下第三個人會剩低幾多錢。好，唔知我哋100蚊可唔可以食到咧？點樣定義輸啊？係咯，點樣算？就係買唔到主食嗰個人。我哋話佢個嘢食最唔好食嗰個人。啊，咁嗰個我哋今日但係要公平嘅 ，OK。係 Kira 打呢個牌，我哋覺得最唔好食嗰個人咧，佢就要受到懲罰，但係懲罰係咩要再諗。然後最上面個 food court 而家多咗勁多嘢食咯，我哋直接上去 food court。呢度有個 food court 咧，食牛脷係 OK 嘅。我唔中意食牛脷。Oh my god！但我食過有一個意粉同埋一個泰國嘅勁好食咯，我好想推薦俾大家，所以我希望可以做第一個。我哋唔會嗌重複嘅餐廳係唔可以叫重複嘅。而家要玩遊戲，咁我哋咧就係要一人打一句嘢，然之後咧睇下 Chloe 最快覆係邊個。上次私底下 WhatsApp Chloe 係2024年嘅，我從來冇 WhatsApp 過佢。2024年嘅2月。睇嚟我哋有業務堅固啊！ OK，我準備好啦，準備好你未？講咩啊 ？OK，打自己諗下。你打嘅係咩啊？我都係 Q 下 Q 下咁行動。哦，呢個係你嘅戰略，好差啊！你咧？我打錯咗，我打咗 C Y。喂，C Y 改啊！我打咗 C Y。可以改啊！你打錯。我話見字速回。你咧？我係一個感嘆號，因為我覺得夠精勁。準備好未？喂，等等。喂，等等。Reconnect。你幫我睇到我電話。1、2、3。喂，有 connect。好緊張啊！如果佢好耐都唔復你，咁點算啊？我哋揾個路人打俾佢。等一個。喂，快少少啊！Hello。見字速回唔算快批咩？哇！屌！第二個邊個？第二個都。喂！仆街！我鳩！冇搞錯，對唔得住我啊 ！Good job！我諗翻。耶！我係第二。差！我第二。你出發。而家我有100蚊買嘢食。我想講咧，我次次嚟西九啦，我都係食呢個，所以我要嗌呢個。係嗰啲咩嘢靚女？要個金邊粉啊，唔該。咩金邊粉？蝦。知啦，炸金邊粉。係。而家仲有52蚊。我已經好仁慈啦，本身咧係55蚊嘅，我食咯。然後咧，雖然我唔食蝦，但係咧為咗慳少少錢，我決定嗌蝦。跟住我要交俾 Kathy， 勁好人咯。我而家去買咩嘢食好咧？得50蚊。而家食飯時間勁多人咯。Oh my god！我想講呢度有間意粉勁好食咯，但係勁多人排隊。唔知食唔食到？我想食呢間，睇下幾多錢先。唔夠錢。小西其實好想食炒風菜咯，食越南魚啦，我揀呢個。豬腳飯食啦，呢個豬腳飯要40蚊。但係真係好貴咯，不過我得翻52蚊。我就會得翻12蚊俾 Pepper， 但我唔理啦，一於就咁做。Sorry Pepper。好，交字時間，交
膠紙，你係咪唔可以睇㗎？你攞個10蚊。好意思，我你交嘅。好意思，你犀利喎！整出去買嘢食。我啱啱12蚊連一個白飯都買唔到。而家去睇下12蚊佢係買咩？好似幾好食，但我爭50蚊。其實我諗下。佢哋話買嘢最難食嗰本書有冇話可以出賣？我自己錢買咪得。如果我話呢個炸雞12蚊會唔會好過分？叫完食呢個。唔該晒。翻去。OK，我想講呢個豬頸飯超大，最勁大份咯，再嘢飲咯。40蚊，呢個都有嘢飲㗎。48蚊，40蚊。好大份咯 ！Oh my god！其實喺香港嚟食算抵嘅。嚇？但係我哋而家呢個計劃入邊唔抵咯。失敗咗，挑戰失敗。唔係，我哋冇挑戰失敗。佢挑戰失敗。差！我想買汽水，點解唔買汽水俾我哋啊？有冇錢啊？呢個雪糕。11蚊，仲有1蚊錢。我哋呢條片太短啦，我哋挑戰多過100蚊食糖水。好啊！我咪幫我攞一攞。要快食喎！仲有嘢啊！最後一個雪糕，請問呢個咩味啊？係咪芝麻？係啊，芝麻。好可惜，我係唔中意食芝麻。我想食雲呢拿，點解唔食雲呢拿？有啲中意食咩食咩？我想講佢仲要俾分㗎嘛，佢仲要蝦過我。可以咩差過？呢個12蚊可以贏過呢個。因為我明食金邊粉入邊呢個係最平，所以我買呢個。咁你攞你嘅餐具嚟食。咩啊？我而家甜筒都係食。倒嘢一嘢倒落去嗱，你再燒多。唔係喎，我哋未評分喎。幾時食點評分先？你食緊啦，我要食一啖，我要評分啊！你唔中意食咩？唔準食啊！反正我評分啊！我而家要評。首先食咗你呢個先啦。又幾好食，可以同太子排隊嗰間比較。你要舐晒，佢舐晒成個表面。其實幾好食㗎，幾大。係咪？唔知芝麻味，芝麻味。唔知係咩味道？好味。11蚊，大單有脆筒，2秒出卡，1、2、10。OK 啦，過關。呢間會唔會冇人輸啊？我哋就糖水翻來。你會輸，因為我哋未交叉。差，加上就。你唔中意食芝麻？食個蝦。但不得不說 ，Happy 嗰個係最吸引我。但我嗰隻 Pet House 係咩味？竟然我贏咗！我哋今日見到贏咗。OK，下一個。我想問我哋情況係咪幫人執台啊？執兩張台。而家糖水番外篇嘅最後一個問題。咁慘，俾一次都係嘅，輸俾呢個12蚊係值得係做最後一個一陣間。其實我哋人前放位生，呢位生係呢個真係會攞獎啊！你唔好再講嘢啦。OK，係呢個。嗰啲飯有豉油幾好。我認真地，你唔好喺度擺啲唔好食嘅嘢，好鹹，有啲失望啊！即係點啊？應該話唔得，我知我已經輸咗。
佢哋根本就搶我書，我俾呢個。係唔公平嘅，我覺得呢件事情。OK，呢個係我執嘅第一張台。放喺邊啊？放喺邊啊？放喺度嘅。即係唔係放喺度咧？放喺度。放俾姐姐。好，我哋第二個挑戰係100蚊喺深水埗食糖水。我贏先，因為我啱先贏咗，所以我贏先。係啊，頭先咪講咗。好啊。OK，所以我係第2，你係第3。呢兩個，佢哋兩個好壞啊，好奸啊！佢哋兩個，我明明個豬嘅飯咁出色，好鹹，真係好鹹。大家記得幫我評理啊！我竟然輸咗芝麻雪糕，你自己俾分㗎。因為我估唔到，但係你明明話唔食芝麻，點解你竟然俾我？因為佢冇芝麻味啊！你唔講咩？第一差，佢話呢間雪糕冇芝麻味。我唔食芝麻啦，所以我接受到啦。去食過。企喺門口食個冰，一嘢我諗應該80蚊先。有喎，狗可以食甜品。如果陣間冇錢，我哋可以翻嚟食呢個咯。我喺遞錢俾你，但係啲角度好差。哇，好分秒。冇辦法，佢咁熱情，我一定要喺呢間買啊！哇，真係幾平！你喺邊度食？企喺條街食。轉交儀式。我哋公開一打佢都知嘅。其實剩低好多。係。26蚊。26蚊都 OK，可以食。因為呢個沙拉。即將到達。我想問有咩係唔食㗎？綠豆沙食唔食㗎？你自己嗌唔可以講。我好驚我嗌咗你哋唔食。我哋已經嗌咗啦。我哋揾到個位食。揭曉我嗰個先。我係芒果布丁加花奶，好似仲加個雪糕㗎我哋。我希望冇椰汁咯。冇啊，加花奶。死！我呢個係椰汁西米露。呢個應該好食咯，睇佢仲有雪糕。芒果布丁。試下先。O.K. 咁即係表示呢度係一個交叉，呢度一個交叉。加入咗啲化學嘅元素。我要食嘅係酒樓布丁，我唔係要食呢個。我試咗呢個雪糕先。呢個係芒果。O.K. 記得。同埋佢個布丁係硬，唔係嗰啲我嗰個化學芒果味。最大嘅咩啊？叫康瑞甜品，佢係仙草唔知乜乜，仙草唔知乜乜乜。係佢有芋圓啦、珍珠啦同埋西米。可唔可以用呢隻羹？可以啊。Is it good？唔太甜。唔太甜，你應該中意喎，你都唔中意食。哇！佢啲仙草好似好煙啊！邊個煙？有啲係嘅，有啲可能係咪撈過？呢個食完就係呢個好化學。最後我要開箱我呢個椰汁西米露，椰汁紫薯西米露。我覺得佢都幾足嘅。咩話？呢個係咩話？椰汁紫薯西米露。紫薯？咁似芋頭嘅又係。芋頭
芋頭。嚇？你嗌咗啲咩啊？我唔記得咗，應該芋頭本身係咪咁嘅味㗎？唔係好知芋頭。可能真係紫薯。俾多次機會你，呢個芋頭定係紫薯？決定我評分。呢個係芋頭嘅。呢個芋頭嚟㗎。係啊。係咪有啲點解佢啲糖水好似煮過其他嘢，跟住掉落去咁樣？佢好似用一烹嘢煮咗好多嘢之後，再分開佢哋。唔知。好，我哋嘅時間已經有咁多味啦。或者西米好散。我唔係好中意佢個芋頭，好冇嗰啲芋。總之我唔夠大聲。Take it easy, okay? Relax 少少。有時候真係好勝心太重，有啲無謂嘅比賽都咁重好勝心做咩？佢有一個糖嘅味，但係我唔知係邊個糖。佢啲西米露咧係嗰啲，有啲西米露係可以有少少彈性喎，但係佢爛晒咯。OK， 3、2、1 ，OK。我哋遇水嘅菜果。點解我唔係好中意食椰？雖然佢其實唔係好重椰汁味，但係咧，係咯，我覺得佢啲奇怪，係嗰個，但係平心而論，我呢個都有啲化學嘅。我以為呢個菜果應該會好食嘅。我都以為，因為個招牌望落好好食。我哋嘅無論因為時間都夜啦，大家聽日都要翻工。OK，我哋今日嘅挑戰就玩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下次想知道我哋玩咩挑戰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快啲支持我哋啦 L for like。 ！Bye。By the way，可以 follow 下我哋 IG。拜拜。拜拜。好。